Hello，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睇《怡景致溫暖家》頻道，我係阿 May。今期嘅節目時間咧，我嚟到咗我哋中山旗江新城食旗經濟總部片區建華龍湖香山頌呢個項目呢度。而家咧，我哋發展商係有搞活動嘅，有一個額外嘅97折，一個98折，仲有5萬蚊嘅購房禮券嘅。咁而家咧，我就位於我哋小區嘅入戶大門呢個位置啦。咁大家都可以見到我哋成個小區嘅入戶大門係做得非常之氣派嘅。我哋係有68米嘅一個入戶大門。咁我哋呢個項目嘅發展商咧係由龍湖集團同埋建華集團去投資打造嘅。我哋兩個發展商咧都係喺香港已經上咗市嘅。我哋嘅係全新4.0嘅產品，我哋嘅使用率咧係達到咗130%嘅，我哋嘅使用率係非常之高。咁大家可以睇返我哋成個小區咧，大部分嘅樓宇係已經起好咗㗎啦。我哋呢個小區咧係中山第4代自執賣得最好嘅一個小區。咁我哋周邊嘅話咧，離食旗市中心啦、東區嘅話咧都係非常之近嘅。咁例如話去食旗大信啦、萬象匯啦、Coco City 啦、富日城啦，以及我哋嘅山姆會員店啦，都係揸車10分鐘之內可以到達嘅。咁平時如果食嘢嘅話咧，你行呢邊出去嘅話咧，都有一啲餐飲店係開咗嘅。有大家比較熟悉嘅南方園啦，同埋一啲海南雞飯啦等等嘅鋪頭都喺呢邊。你步行出去5分鐘之內係可以到達嘅。咁再有嘅話咧，我哋亦都係地鐵上蓋嘅物業嘅。咁我哋直線400米嘅距離咧，就會有一個旗江新城站嘅。離我哋係400米嘅距離咧，仲有一個食旗站嘅話咧，離我哋呢邊咧就係900米嘅一個距離嘅。咁呢條地鐵咧就會係我哋廣州18號線嘅原長線嚟嘅，會喺2027年咧正式落成通車。咁到時嘅話咧，呢邊嘅升值潛力會更加大啲。咁我哋周邊嘅學區配套咧都係非常之好嘅，有我哋嘅實驗小學啦，同埋中山嘅實驗小學啦，旗江新城嘅幼稚園啦，以及我哋2公里範圍之內都仲有一啲大大小小嘅一啲重點嘅小學同埋初中嘅，都係位於我哋小區附近嘅。咁香港街坊咧學區可能用唔上，但係你校區出手嘅話咧，大陸呢邊嘅接手嘅街坊咧就會優先考慮返我哋一嘅學區啦，因為大陸嘅話咧都比較睇重啲學區房嘅，係啦。咁再有嘅話咧，我哋周邊亦都有鳳鳴湖公園啦。咁平時鍾意散步嘅話咧，你直接步行過去就可以㗎啦。咁我哋成個小區咧樓宇咧就已經係起好咗嘅，搞緊內部嘅裝修啦，同埋我哋好多都已經賣晒㗎啦。咁接落嚟咧，我入去我哋小區沙盤，同大家介紹返我哋目前在售嘅情況。咁而家咧，我就位於我哋小區沙盤呢個位置啦。咁我哋成個項目咧係一個低密度嘅小區嚟嘅。咁我哋嘅小區入邊咧，亦都會有一個1200平方嘅會所，係包括咗我哋室內嘅恆溫泳池啦、室外泳池啦，以及我哋每一棟嘅樓下咧，1樓咧都係一個5米1層高嘅架空層嚟嘅，都會有相對應嘅健身設施同埋一啲休閒娛樂嘅設施交到俾我哋業主去使用嘅。有部分咧，我哋係已經係整好咗嘅。轉頭咧都可以睇翻我哋嘅航拍視頻嚇。咁我哋成個小區咧，一共咧就有12棟高層住宅去組成嘅，戶型咧就有117平方同埋139平方以及167平方嘅戶型嘅。咁我哋行翻呢邊去睇翻會更加清晰一啲。嗱，我哋小區嘅綠化率咧係達到咗38%嘅。咁我哋有小高層同埋高層嘅住宅嘅後邊10棟、12棟
同埋14棟呢3棟嘅話咧，就係我哋高層嘅住宅，面積咧係117平方嘅戶型嘅。咁我哋在售嘅價格咧就係200萬起步嘅。咁仲有我哋5棟、7棟同埋9棟，呢3棟咧就會係我哋大戶型，係167平方嘅戶型。咁167平方嘅戶型，目前在售嘅總價咧係320萬起嘅嚇。咁剩低嘅幾棟咧就會係我哋139平方嘅戶型。咁139平方嘅戶型，目前在售嘅價格咧係250萬起步嘅。咁我哋嘅每一戶嘅實用率咧都係達到咗130%嘅。咁大家可以睇翻我哋而家就位於小區嘅一個銷售中心嘅位置啦。後期呢邊咧都係作為會所去俾我哋業主去使用翻嘅。咁呢邊可以出翻去我哋小區嘅會所入邊啦。我哋嗱而家全部都係已經做好咗噶啦，可以喺度散下步啊，坐下飲下嘢都 OK 嘅。呢邊咧就會係我哋嘅一啲健身設施啦，同埋我哋室內嘅泳池咧都係已經開放咗，可以俾到我哋嘅客戶去參觀嘅。咁接落嚟咧，我帶大家上去睇下我哋嘅樣板間。好啦，咁而家咧，我帶大家參觀個身後呢個係117平方嘅戶型。咁呢一個戶型嘅話咧，目前在售嘅總價咧係200萬起嘅嚇。我哋一齊入嚟參觀下。咁我哋發展商嘅交付標準都係非常之高嘅，全屋嘅冷氣咧都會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嚟嘅。咁入戶呢度啦，入戶大門啦，指紋密碼鎖啦。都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呢個咧，我哋發展商咧就係做咗有些少改動嘅。呢個係我哋發展商嘅創意樣板間，後期收咗樓嘅話咧都可以參考翻嘅。咁入戶呢度咧可以擺飯台啦，同埋我哋嘅餐邊櫃啦。我哋嘅廚房咧4.0住宅嘅所有廚房咧都係做咗開放式嘅廚房嘅，睇起身成個客廳嘅空間會更加大嚇。咁如果你以後煮餸嘅話咧，就可以將呢啲玻璃趟門去拉翻嘅。咁呢個島台咧，亦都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油煙機啦、煮食爐啦、同埋洗碗機啦，3件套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係方太嘅一個品牌嘅交付嘅。咁我哋呢個117平方其實係做咗4房嘅單位嘅。咁發展商咧就改咗3房嘅。咁我哋呢一個咧係做咗一個大橫廳嘅設計。客廳嘅話咧，我哋可以跟住鏡頭從入戶門嗰邊睇過嚟，我哋成個客廳咧係非常之闊落嘅。咁我哋117平方嘅話咧，我哋嘅實用率咧都去到咗140方左右嘅。我哋再睇翻我哋一個露台。出翻嚟咧就係我哋嘅露台嘅。咁露台嘅話咧，後期自己可以做翻一個風窗嘅設計嘅。咁你如果做咗風窗嘅話咧，你成個客廳會更加大，同埋我哋嘅樓間距咧都闊落嘅，係啦。早期嘅話咧，有啲人話第四代嘅住宅嘅話咧，隱私性冇咁好。咁我哋發展商咧，亦都會參考咗我哋一啲意見嘅，轉頭我就喺另外一個戶型話翻俾大家知。咁我哋呢一個露台嘅話咧，呢一 part 咧係可以滿足到你一家大細喺呢度 BBQ 啊，或者飲茶都 OK 嘅，係啦。我哋再睇翻我哋嘅房間部分。我哋呢度有間客房嘅，呢間客房咧做咗一個榻榻米嘅設計，5尺床嘅 size。我哋每一間房入邊嘅話咧，天花造型呢啲冷氣全部係做好咗嘅。咁呢邊嘅話咧，亦都會有一個洗手間啦。咁玻璃趟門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唯一有少少唔同嘅話就係呢個鏡櫃。咁呢個鏡櫃就係冇呢一節嘅，到時交付俾大家係少一半嘅，係啦。咁呢邊咧入翻嚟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一個套房啦。咁我哋呢一個位置咧係可以做一個好大嘅嵌入式嘅衣帽間喺呢度都得嘅。咁呢邊咧入翻嚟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嘅套間啦。咁我哋主人房嘅話咧係270度嘅一個景觀同埋採光嘅。你日頭喺屋企嘅話咧，都係唔需要開燈嘅話咧，你成間屋嘅採光都係非常之好。咁呢邊咧就擺咗一張6尺床嘅 size 喺呢度。我哋仲有另外一間房嘅。
嗱，咁其實我哋係4間房嘅嚇，諗發展商呢度 book 咗1間房做翻客廳嘅，咁呢邊咧就有另外1間房。咁我哋呢間房咧都好大嘅，擺5尺床、6尺床，3邊落床都完全冇問題。咁呢個就會係117平方嘅戶型，在售嘅總價咧就係200萬起步嘅。咁接落嚟咧，我再帶大家參觀我哋139平方係可以做到4房3衛雙套間嘅一個戶型。咁接落嚟咧，我帶大家參觀我身後呢一戶會係139平方，做咗4房3衛雙套間嘅一個戶型。咁我哋嘅話咧，全部係專梯入戶嘅，一梯一戶。咁門口呢一個位置咧，係一個全贈送嘅位置嚟嘅，係我哋屋企可以自己用翻嘅。咁發展商到時交付都係咁樣去交翻俾大家。咁呢度位置咧可以擺鞋櫃啦、茶台啦，甚至麻雀房咧都 OK 嘅。咁我哋入嚟參觀一下，我哋呢個139平方嘅話咧，目前在售嘅總價係250萬左右嘅一個總價嘅，係啦。咁交付標準咧都係非常之高。咁全屋嘅冷氣咧都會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嘅。我哋入嚟睇一睇嗱，咁我哋嘅客廳咧係非常之大嘅，有唔成50幾方嘅一個客廳。我哋嘅客廳原本嘅闊度咧係有5.1米嘅一個闊度嘅，但係我哋發展商咧係做咗一個創意樣板間，呢度係打咗1間房嘅。咁呢個客廳而家嘅長度咧係去到咗8.1米嘅一個長度嘅，所以睇起身成個客廳係非常之闊落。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廚房位置啦。咁廚房嘅話咧，亦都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嘅。呢個島台咧都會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但係入邊嘅話咧，呢啲櫃嘅話咧，紅酒櫃啊呢啲就係後期自己去加裝翻嘅。咁呢啲洗碗機啦、油煙機啦、煮食爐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嚇。咁呢邊咧亦都做咗一個嵌入式嘅雪櫃喺呢度，係啦。我哋睇翻呢間房先。呢度有一間套房嘅。呢個套房咧係連通出去我哋陽台嗰邊嘅。呢個套房入邊咧有馬桶啦、淋浴房啦，呢啲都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我哋再出翻去陽台嗰邊睇一睇。我哋呢邊嘅話咧係我哋一個陽台，我哋呢個陽台咧都好長同埋好闊落嘅，亦都係可以做一個封窗嘅設計。咁睇出去嘅景觀咧都係睇翻我哋會所嗰邊嘅，係啦，我哋會所入邊嘅恆溫泳池都係可以睇到。再睇翻我哋呢邊啦，呢邊係亦都係有一個中空嘅露台喺呢度嘅。啱先有同大家講到嘅話咧，早期好多人話我哋第4代住宅嘅私隱性冇咁好啦。咁我哋發展商咧後期亦都係收樓嗰陣時咧，大家可以睇翻呢度收樓嗰陣時咧係做好咗一個護欄喺嗰度嘅，係啦，就唔喺上邊咧係睇唔到落嚟嘅。我哋再行呢邊入翻去睇翻我哋呢個。咁呢間房咧，發展商就係打通咗嘅啦，做翻咗客廳。咁如果你屋企人數多嘅情況下咧，就唔需要打通嘅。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公共洗手間，做咗一個3分離嘅設計。我哋呢邊仲有一間房嘅，咁呢間房咧亦都係做咗一個榻榻米嘅設計啦。咁呢度咧係可以做到5尺床到6尺床嘅一個 size 嘅。我哋主人房。好大，超級大。呢邊就係我哋主人房嘅套廁啦，可以擺一個超大嘅浴缸喺呢度，同埋亦都係可以做到2個洗手盆嘅。我哋淋浴區域咧，亦都係分開咗嘅。再入翻嚟嘅話咧，我哋仲有一個好大嘅衣帽間。我哋係做到南北對流270度嘅一個採光嘅。成個房間嘅採光效果係非常之好。咁呢邊嘅話咧，亦都係冇任何遮擋嘅。咁再有一點咧，要同大家講翻嘅話咧，我哋而家咧就係喺2樓嘅一個位置啦。咁我哋呢一個積嘅話咧，即係我哋117方啦，或者139方嘅話咧，我哋2樓嘅話咧都會有多一個
呢個露台去贈送到俾大家嘅。其他樓層嘅話咧就冇噶嚇，只有二樓有。目前嘅話咧，二樓嘅話139方仲有一套喺度賣緊嘅，係多咗一個等於係後花園咁樣啦。你可以種好多植物喺呢邊。嗱，再睇翻呢邊就係我哋一個熱鬧嘅景觀噶啦，呢邊都係冇任何遮擋嘅。咁呢一個咧就會係我哋139平方做咗4房嘅一個單位啦。目前在售嘅價格咧就係250萬起嘅。具體嘅咧就去睇翻呢個樓層啦，係啦。咁今日咧我就分享咗2個視頻俾大家。如果鏡頭前嘅觀眾朋友對香山頌呢個項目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 WhatsApp 我派車免費喺香港接送大家上嚟睇下。而家發展商係有一個98折、一個97折，仲有5萬蚊嘅購房禮券去贈送到俾大家嘅。咁我哋第4代住宅目前嘅話咧，在售嘅樓盤中山市區呢邊嘅話咧都有嘅。有我哋保利啦，同埋隔離咧有義純啦。咁我哋價格咧都係差唔多嘅一個價格嘅，大家嘅價格都係差唔多。具體嘅位置咧就睇翻你個人嘅一個需求啦，係啦。咁個人覺得香山頌呢個項目嘅話咧，地理位置咧都係非常之好嘅，係雙地鐵口上蓋嘅物業啦，同埋你去翻周邊嘅話咧，例如富日城啦、Coco City 啦、萬象匯啦，以及山姆超市啦，都好近，10分鐘之內可以到。咁呢幾個除咗係大型嘅 shopping mall 以外，亦都係有直通巴士去往返香港嘅，係非常之方便，係現成嘅，已經開通咗噶啦，係啦。好啦，咁今期節目時間我同大家分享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